啦，慢啲等埋你，慢啲唔夠我因快嘅，邊度夠我因快啊？因最快。玩叻叻哦！入碗㗎啦，你啊，入碗飯㗎啦。有啊，係咯。哇，咁快咧！犀利啦！話俾弟弟聽啦，弟弟啲飯好好味啊！大個女真係唔同㗎我哋下次又嚟啦，係啦。原來咁好味嗰啲飯喎，好味道，食鑊氣嘅呢個水煮啊！哇，水底咧，係啊，分唔到就扒米啦，係啊，梗係啦，分唔到就扒。哦，係好似欣欣咁啦，分唔到就扒噶啦。哇，真係叻！真係好味喎，係咪啊？呢間酒樓啲飯真係好食喎，唔錯係咪啊？蟹子啊，咬下佢卜聲嘅，你咬嚟啦，咬下佢乜卜聲嘅好食啊，響嘅，會唔會啊？會卜啊？好啦，唔好攞啦，返去啦，唔好攞啦，污糟啊！好啦，快爬埋嘅啦，爬埋嘅日燒米啦，快啲啦！